今日我哋玩呢個唔知 A 唔知咩，唔知叫咩菜。我哋玩啦，唔知我點？哇，太舒服啦！哇乜事？綠色鍵盤都得。而家仲有人中意綠色鍵盤，綠色好麻。哇！免費喎，菜免費啊！唔早講，就整到我更嬲。如果冇電，困咗喺度咩？我沉落去啫，又唔會困咗嚟，係咪先？我覺得唔真實嘅，不過係咁嘅，一下扶落去都有咁嘅，係咪先？正常人係唔應該係中間咩都有隔離冇電，廿多幾下。又嚟呢個，行呢度，唔行呢度，特登唔行呢度，我就係唔想 A 咩啊 A 咩啊，我就係唔想個 A 唔知咩個，就係唔想。OK， 我抽筋，我就係唔解啊！係咪？我挑戰唔睇到呢啲 A。我都唔呢個唔計喺呢個，呢個唔計，但係一定要踩唔踩上，你踩到咩㗎？唔知你都唔踩到咩？都過唔到啊！我又唔係買嗰啲彩虹彩，嗰個究竟點玩㗎，bro？再跌多次，點上去㗎，bro？人哋點上去 ，OK， 我揀差，嗰啲一定要電到唔計，呢啲一定要電啦，嗰啲唔一定會電到就 OK， 挑戰，不，啱啱電到一啲，我真，佢掉電到啫，不過我都冇電到，我腳趾電到佢，呢啲唔計。我腳趾卡，我掉電咁啊！大佬差，所以唔挑戰。呢個最原則，除咗呢個氣泡可以試下唔電之外，嗰個張都可以。你嘈喂嗰個死啦！用錯機率，得3個去。用錯得3個，呢啲細得 OK。呢啲細就5個啦，呢啲太細啦，咪知啦。我錯大嘅用錯3個，呢度用錯3個，1個正常啦。我 no， 我哋揸啲咩咗？佢冇電。你唔理啲咯，唔知條啦，一啲空間冇。我有雪糕球，我而家先食，我頭先先食完，呢啲脆皮嗰個朱古力雪糕。呢個唔知送，呢個唔知點。我菜大家試。我個頭抽筋，我差點揾呢個喎。我嗰個碰撞面積幾細下講真，而家咬咗條脷先講下嘢，因為我講到冇氣啊頭先。錯大家試。不得。我想唔挑戰唔知想，但係我而家挑戰有咩㗎，所以都唔挑戰。我即係聽下聲喎。有藍色好睇過成條屎喎，綠色啊，真係。又
又嚟呢個包成日喺網上咩開個網咁樣抽咗金星咁抽咩？抽呢個咩抽？而家做會都唔想瞓覺啦，做唔知咩 A 唔知咩都唔想瞓覺。有嚟新嘅樓梯啊！哇靠！死咗仲瞓咩？瞓到死又唔使瞓到死咧！有死真係瞓咗，真係瞓一世咩係？係喎，死咗瞓一世。A 咩 A？我唔知。咖啡？真係我都係咁睇落去，嗰個唔係啲咖啡中間嘅唔知咩嚟嘅咖啡嚿嘢，嗰個都唔知咩。佢跌咗落去，咁跌咗落唔知點解突然間跌咗落去。佢咁睇翻我怪怪地，因為人哋睇唔到零件盒啊嘛。你睇下我跌喺入邊咯，人哋睇我哋就怪怪地應該。都冇嗰嚿垃圾脆皮啊，即係呢啲爽啲。我發現有一個循環嗰邊，我都唔聽啲聲嗰種。我循環嗰邊嚟 ，OK。我過嚟循環嗰邊咯，好彩。我過嚟循環嗰邊 ，OK。我一啲發現我過嚟循環嗰邊都唔理嗰啲唔知咩聲嗰啲，我都唔理啊！我彩。我循環嗰邊嚟，我都唔識享受，唔識享受即撩，唔識享受嘅撩。即係我真係幾中意嗰個中間，即係嗰個冇脆皮嗰個咯。人哋咁行咗最緊一嘢行嗰個，我幾中意嗰把聲，即係中意嗰個冇嗰層皮嗰個黃油咯。享受咯！我其實循環嗰邊都唔知，我都唔聽聲嘅喎，真係。即係咪呢嚟嘅咩？啲有食嘅聲嘅。跑完未啊？跑成世啊，大佬！A B C D E F G。唔知有食嘢啲聲，呢個係咩嚟嘅咩？咁奇怪菜，一嘢喺入邊嘅，一嘢飛出嚟。OK，跳樓機咩玩？跳樓機 bad like。好煩呢，有皮我都唔知咩聲嚟，成隻屎。但係根本係呢嚟最爽嘅視頻，之前我發啲視頻都唔知咩嚟嘅，講真。今期最爽視頻。算啦，唔講呢，我唔講你聽把聲。我呢啲係脆皮。咩嚟嘅都唔知。好抽呢個嘅，我諗翻整翻。你燈色咧，黃色乜嚟㗎？之後咧，
下佢中意嘅係咩？花草木咩？我菜，我真係可以教佢大細，我都想教最大。不過兄弟嗰度，紅色包兄弟，包兄弟。嗱，你阿爸都俾踩咗，你阿媽都俾踩咗。唔講啲咩？成日沙電視有咁乜電咁嘈啊！我求一知道佢會有咁乜電咁嘈咧？我電視話聲，我電視播緊有咁乜電，不過有咁乜電太嘈啦。跳咩老屎忽？要幫我黑色過嚟。呢啲包，現實中有人會玩黑色嘅包。意思冇，我求啲，OK，講錯。新嘅。緊到去最頂㗎，我唔玩啦，一玩劇。記得有個唔知咩算啦唔理。我記得有個唔知咩嗰個啊嘛，佢話有咩隱藏嘅秘密啊嘛，知嘅。佢話咩隱藏秘密？乜聲？唔知咩 A 之後後邊有個 T 唔知咩嚟。我自己搜尋，不過輸入 T 啦 ，T，呢個，我肯定記得有嗰個有個恐怖嘅嗰個咧，呢個，即係 R 字啊！大家有冇睇過 R 字？真係。大家有冇睇過 R 字？即係 R 字之前有視頻咪話呢個 game 好恐怖，即係有個地牢，佢話有個地牢啊嘛，佢話地牢好恐嘅嘛，個地牢咧喺度，笑乜笑啊？佢話佢呢個好似地牢啊嘛，都唔似。哇！咩地牢啊？似監獄嚟嘅，似雞窩嚟啊！呢個好女人喎，不過錯打線，我哋邊度嚟咗遮我卡？咗劈飛人喎，話球超正。肉真頂唔順，係。不都消失嘅不？我喺屋企咁耐，然後即係記得好似上面有個鍵盤唔知寫咩，唔知點串啊！我行快啲唔得，一路緊。如果係離射都唔關呢次嘅恐怖嘢。是吧？我衝佢大佬，我衝緊咩？不過我插頭壞咗啊！我閃電 OK，衝緊。
家唔算恐怖啊，到最尾先算恐怖。R 子都嗰陣時都係唔知，即係我睇 R 子視頻咪有一個恐怖嘢，之後唔知咩個秘密通道啊，睇過我真係退出咗嚇到。不過好彩，我真係頭先嗰一樣係一嘢死咗，真係頭先。冇掉落街。一周嚟就咁就，星期兩見啊嘛，不如喺呢度。喂，如果呢個冇蟲咁樣嗰啲嘢，真係好驚跌咗落嚟啊！不過最煩啲一嘢燒死。我都知道嗰個會跌啊，點解唔跳快啲啊？又翻嚟我哋。嗰度應該超難嘅，嗰度好超難嗰個，真係好快咁跳咧，定唔係你跳緊咧，跳落上先。我想話好難咯，R子佢最尾都用嗰彩虹嗰個彈嗰個飛咗上去。飛彈上去都會知喎，你睇下一跑跌，嗱，嗰個碰撞面積咁鬼死細，一下就跌咗落街。咁我哋慢慢爬都冇草場點啫。我都明白啲R子要用嗰嚿嘢飛啦。試下，反正我拉到好難都上去都，我哋應該見到嗰個恐。我都冇見到R子衝錢嗰個成，點解有可能拉呢度？嚟把遮，降落傘嚟喎，超正，太正，正得滯添，正得滯。超正嗰陣，超正，錯，咪超有用咯。係如果你我飛到高啲，但我哋例如好唔想跌咗落街就可以有咁筆電，我操，我揸啲話有咁筆電嚟。真係仲衝緊咯，都煩嘅。呢個壞咗係嘛？一衝呢個都唔得啊！開心嘅嘢
你講真。得，我充緊電用緊。都玩到好好地啫，阿 iPad 突然之間又嚟了，想點啊？好地地個垃圾 iPad 第二都要充電，充咗電都唔滿，再唔咩佢都唔充俾佢。個垃圾 iPad 都唔知想點。等我升翻個，因為我去嗰個死亡。哇！我實嘅，怪怪地呢把聲。就嚟做呢個。可唔可以飛上？我快咁整。呢嚿嘢真係幾正。呢反正都免費都係，都唔係 Uber。如果呢度可以買，我錯呢度買唔到。嗱，等下免費就更好用。免費之省嘅，我稱它為免費之省。免費免費之省，太正！咁怪把聲，怪怪地，因為我自己覺得怪怪地，唔知你哋咯。我嚟啦 ！Help me, please. Okay. 行呢度。好驚喎！好驚！我唔入啊！唔入就唔入啦，嗱，唔入就唔入，好唔好？唔入就唔入。我知後邊有咩？我知，即係後邊嗰個恐怖啊嘛，後邊有恐怖嘢。唔入就唔入。後面冇如果揀啲後面有冇恐怖嘢？真係恐怖嘢啊！恐怖嘢嚟後邊。Bro， 後邊恐怖嘢嚟㗎。我見到 R 字話後邊，之後唔知後邊真係咩嚟？我大佬，後邊咩嚟㗎？Bro， 後邊咩嚟㗎？Bro， 嗰個受獻仔啊嘛，即係贏咗，會咩啊？真係，Bro， 真係怪怪地佢，又好，我知呢度後邊有咩㗎。我要跳去，Bro。呢個有蛋糕企咁高做咩嘢？好跳你有咁不掂，死人有咁不掂，跟佢，錯大嘅。
俾人殺我，退訂先。哎呀，有個筆電啊！哎呀，有個筆電啊！有屎忽筆電啊！屎忽筆電喺度啊！錯，bro，屎忽筆電啊！屎忽筆電跌咗落街，屎忽有根屎忽跌咗落街，有根屎忽咦雞有根屎忽绷不住了，我绷唔住，似唔似 hea 唔 hea 啦？呢個冇獻祭過，呢個獻祭過，佢有咩要做就係畫佢咩㗎？佢嗰個有咩？佢係更新定係佢真係有啲咩可以嘅？Bro，嗰個創造者係邊個？加下群組先。加下群組我可以玩啦。棒棒噠！好棒棒呀！哇 ！OK，我加下群組就加有咁必驚，有咁不癲，有 sorry bro。如果呢個成員話，有可能見到啲咩啊嘛？因為我見到其他 YouTuber 咧，有冇可能？主人啊，有咁不癲考嚟主人咧，哈哈。都 is cool。我靠！有冇買咁貴嘢？我操！哇！有咁不掂有錢人嚟㗎 ，bro。Hey bro。有咁不掂？真係好